而家到下一個部分呢，就係我哋點樣畫個 control box。咁我哋頭先呢，就講咗嗰啲 dimension 係點樣去啦，點樣決定啦。咁我哋跟翻啲 dimension 去畫個 box 啦。咁首先呢，就係開一個頁面啦。咁我而家叫 control box v3，咁啊第三個 version 嚟㗎啦。好，然之後呢，我係需要一個盒，我揀一個盒出嚟，一個 box。好啦，我要嘅 dimension 呢，就係64mm 乘102.3乘25。好，所以呢，就撳呢個角落頭，我就可以控制底個 dimension，底個平面啦。而家20乘20嘅，我而家想要64乘102.3。好，你見到個盒呢，就已經呢變大咗，變咗我哋想要嘅 dimension。咁我哋仲有個高度呢係25mm嚟嘅。咁25mm呢，就如果撳呢個角呢，就只會得底嘅長闊嘅啫。咁我哋仲有一個高呢，就係呢點零空幾點。而家高度係20嚟嘅，我想將佢改成25，起高咗少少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個 control box 嘅底嚟啦。咁如果想執靚啲呢，其實呢，我可以咁樣撳嘅。咁呢個 radius 係咩意思呢？ radius 係講緊佢條邊呢唔使直不甩嘅，我可以改少少。好，我改咧呢個數字呢做0.5啦。咁你就會見到呢，佢條邊呢而家變咗唔係直不甩起角嘅邊㗎啦，佢會有個磨一磨圓邊包住，咁樣 print 出嚟個形狀呢就好睇啲啦，即係冇咁刮手啊嗰啲。好，我哋呢個呢就成功搞掂個 control box 嘅外框。然之後呢，我想塞塊太陽能板去。太陽能板嘅 dimension 58、98.3同3。咁因為呢，我要開個窿啊，所以我今次揀呢係空心嘅太陽能板，空心嘅 box。空心嘅 box 啦。然之後我要太陽能板嘅大細58，跟住呢就98.3。98.3。好，然之後我想要嘅係個高度，呢個高度3mm嘅啫。高度改做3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呢就係我哋扮太陽能板嘅樣。咁我想擺入去呢，就唔好人手去喐佢。我揀晒兩個 object， 揀晒佢啦。撳呢個 align 對齊佢。咁呢，首先呢，佢會有3個 dimension 嘅對齊嘅。好，我想呢兩個對齊先，跟住呢個紅色點對齊，呢個黑色點對齊，跟住嗰塊板要擺到最高。嗱，見佢未對齊嘅，再加埋呢個都對齊。唔係喎，呢個應該係靠住邊邊去。嗱，因為我哋係喺邊度攝入去嘅，咁所以佢一定要喺邊度。OK， 好啦，嗱咁樣呢就叫做對齊晒。咁但係呢，如果我咁樣做嘅話呢，咁我就冇咗條坑嘅啦，即係佢會係最外層嗰度呢，就成塊會甩出嚟嘅。咁所以呢，我揀翻塊板，我要褪落少少。好，褪落，褪1mm、2mm、3mm。好啦，因為呢，我哋個形狀呢上面會係空心嘅，咁所以如果呢度呢太過幼嘅時候呢，有機會會整爛嘅。咁所以我預翻，而家留咗3mm俾佢。頭先點樣3mm點樣嚟呢？嗱，原本係最頂貼住最頂嘅平面，落1mm，落2mm，落3mm，係咁樣去控制佢呢。咁就我塊太陽能板同個最頂嘅平面呢，就會有3mm嘅厚度，咁就未至於好容易就穿咗佢啦。OK。好，然之後我要將佢開個窿呢，我就要揀晒啦呢兩個 object。而家我個 shapes 嗰度揀咗2呢，就係我揀咗兩個 object 噶啦。然之後將佢合埋佢 group 埋佢。我哋而家呢，佢會幫我開咗個窿。呢個窿位呢，就可以俾我攝個太陽能板。
好啦，然之後係咁嘅樣嘅時候呢，你如果攝咗塊太陽能板上面呢，唔開窿俾佢呢，你遮住塊太陽能板冇用嘅。咁所以呢，我要成個盒呢都開個窿俾佢先，擺個啲開個窿俾佢。好快嗱，睇翻啲 dimension 先，擺把尺喺度。好，如果齋睇個 boss 呢，64嚟㗎。咁我想開窿俾佢呢，呢個呢就唔可以64啦，亦都唔可以大過塊太陽能板嘅。我舉例，如果係60嘅話呢，譬如呢度，如果撳咗呢度係60，你60拍埋佢嘅時候，佢闊過塊太陽能板呢，呢度佢闊過塊太陽能板呢，佢就會出事㗎，塊太陽能板就會跌出嚟㗎。咁所以唔可以大過塊太陽能板。塊太陽能板係58mm，咁所以呢，佢最一定要細過58啦。我當佢57，其實呢個闊度57。好，然之後佢個長度呢，呢個長度，我想要睇長度。長度係呢個 number 啦。睇翻個 dimension，全長102.3，咁呢，我想留翻前同後都留翻2至3mm啦。咁102.3如果各留翻3mm嘅話呢，就即係減6。102.3減6，咁就即係96.3mm。96.3mm。好，然之後由於我入面要空心擺電池呢，咁全個高度呢，原本25mm，咁就上同下都留翻3mm，咁即係我要25減3減3就19mm，OK， 19mm。好，擺埋一齊，擺埋。好啦，今次我要置頂嘅，置頂咁開窿，跟住仲有呢個中間對齊。好啦，好咁嘅樣。咁呢，我就呢度開咗一個窿俾佢啦。跟住個窿要係同個 boss 原本嘅平面最頂嘅同一個平面，跟住全部至中合埋佢 group 埋佢。好啦，我 group 埋佢之後呢，你見到啦，我而家入面係空心嘅，可以擺電池，擺一啲電子零件。然之後呢，左右有條坑，咁我嚟攝塊太陽能板入去嘅。咁樣呢，已經做完最複雜嘅部分嘅啦。然之後我淨係需要整一啲電掣同走線位俾佢就可以㗎啦。好，電掣20×12.4，揾啲空心嘅，我要20，呢度有啦。高度係呢個12.4，呢個電掣。好啦，個深度係幾多呢？冇乜所謂嘅個深度。我而家要將佢擺埋一齊，咁應該就至中就好睇啲嘅。好啦，而家呢，我見到呢，佢就依個方向至中啦，依度就拍齊咗啦，係個 box 嘅表面啦，同埋佢係最底嚟嘅。好，然之後呢，我要拉高少少，將呢個 box。我想留翻3mm，呢度高咗3mm俾佢，係啦。
該3至4mm 就可以㗎啦。因為呢，上面3mm 嗰條罅3mm，呢個6mm 啦，呢度3mm 9mm 啦，再加埋呢個12.4，咁應該21.4mm。呢度剩翻呢就係4mm 嚟㗎，3.6mm 呢度係啦。咁所以呢條罅，如果你下面攞4mm呢，上面就會少咗3mm。呢度攞3，上面就大約4度啦。係啊，咁樣而家我個拍齊咗佢呢，你見到個空心嘅 box 係穿咗喺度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凌空高咗佢呢，其實應該冇問題嘅。我就 combine 估埋佢，咁呢度就開咗個位俾個電掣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一模一樣做多個電掣，20個高度，呢個20係個高度嚟嘅，係個12.4。好扁咗12.4，個打橫係12.4。然之後又係拍齊，至終我要跟住呢個平面，好，跟住係高3mm，拉高去1、2、3，見到呢個高度3mm。好，拍齊咗，group 埋佢。好，又有一個位置俾我放電掣啦。好，最後有一個圓形嘅電線窿，我揾個圓柱體啦，空心圓柱體。因為圓柱體呢，我哋個diameter應該係12.4嚟嘅。而家喐咗一個方向嘅12.4，呢度12.4。12.4喐咗。我而家個 diameter 呢，直徑呢就係12.4啦。我將佢 rotate 90度先，因為我哋要依個方向開窿嘅。好，跟住係揀晒佢，對齊，至終撳住個底，跟住拍住個平面。好，拍住個底唔啱，上高多1、2、3mm， 又高咗3mm， group 埋佢。咁樣畫完之後呢，我見到呢度有個凹位，呢度有個凹位，呢度有個凹位。我擔心嘅係呢個凹位會頂住我哋啲嘢，所以呢，我而家可以將佢嗱，我覺得呢度有啲嘢係唔啱嘅，唔好嘅。我將佢 ungroup 翻去先 ，ungroup。好 ungroup，你見到呢個原本合埋咗嘅空心圓柱同個 box 呢，就分翻兩部分啦。ungroup。好啦，出事嘅位置應該係呢個大嘅 box， 19個高度唔啱。因為呢，我哋頭先呢就係成個25啦，呢度如果要19嘅話，個底有6mm嘅。咁但係我哋頭先只係個底留咗3mm嘅啫，所以我想將佢改造，唔用19，我加多3mm俾佢，變22。22。咁我照道理呢，向下褪翻1、2、3，向下褪翻1、2、3。咁而家應該冇咗嗰個窿位㗎啦。我再揀晒所有嘢，嗱，見到一次過揀咗5個 shapes，group 埋佢，
一次過 group 晒5樣嘢。你而家見到呢個底嗰度呢，就冇嘢頂住㗎啦，即係嗰個開關，因為開關有個尾咧突出嚟呢，就算突出嚟都唔會頂住㗎啦。而家入面真係完全空心。好，跟住咁呢，嚟到依度呢，你個 control box 呢就畫完呢，可以 export 做 STL 檔㗎啦。咁就完成咗呢個 control box 嘅畫圖。